係拜仁啊，係卡琳娜啊，早晨啊，早晨啊，我哋今日去呢 day 4啦，day 4轉一轉身，我哋啱啱喺呢一間酒店，就 check out 咗，就 check out 咗。呢間叫做咩啊？日光 station，跟住就而家就要搭呢架巴士。係啦，咁我哋去邊度？嚇？我哋去邊度？去東照宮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喺神橋站落咗車先，跟住咧神橋站落完之後咧就會行上去睇下神橋站好我就會跑㗎。好，上到巴士再講個巴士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神橋站，就食咗個早午餐先，咁就希望 book 到位咧，因為而家咧我上咗網，跟住就叫人哋不停咁打電話去嗰度 book 位，咁就希望 book 到先。係啊，希望 book 到啦。另外咧食完之後咧，我哋得4個鐘喺呢個叫做日光市啊。係啦，咁啊玩啦，咁我哋有3大目標嘅，咁啊第一個目標咧就係去呢個叫做龍王寺神橋。係啦，神橋先。係啦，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輪王寺啦，跟住輪完王寺之後咧，最後就東照宮啦。咁啊第一站就係柴牛扒咁樣咧，咁就希望呢3個景點睇晒，咁就下晝咧就會出發去呢個鬼佬村溫泉。係啦，咁就到時我哋咧就會搭嗰架叫做 SpiceX，咁就坐嗰個好靚嘅車卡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應該搭3個零字左右嗰隻，我哋出發啦。我哋而家嚟到神橋啦，呢個神橋咧，據說就係東照宮嘅入口啦。咁係啊，成條橋都油上呢個朱紅色嘅。咁就話說佢有2個鳥居喺橋墩嘅底，係日本3大神橋之一啦。咁喺神橋嘅對面咧，就係個日光國立公園嘅入口啦。咁就見到一大堆紅葉。咁咧，其實咧，而家直望嗰個咧，就應該係日光神社及寺院嘅入口。咁就呢條神橋咧，補充多少少啦。上網睇過咧，佢就話相傳咧，係由2條蛇結成嘅橋梁嚟嘅。咁就喺橋嘅一開端咧，就會有個神社啦。咁就係入口嚟嘅，要俾錢嘅，咁就俾完錢先可以行呢條橋再過去嗰個神社咁樣咧。我哋行到去頭先嗰個遺址嗰個日光神社門口，就徒步5分鐘行到嚟呢度妙月坊，希望有得食啦。咁就而家嚟到妙月坊啦，我哋終於入到嚟啦。係啦，出邊未有人排隊，但係都好似好難要入嚟咁，而家限時1個鐘頭。我試過咧上網撳嗰啲auto reserve 嗰啲 apps 咧，咁最後佢係 reserve 唔到嘅，因為太悶啦。咁就但係咧啱啱嚟之前咧，佢都有問過我哋話我哋有冇 book 位，咁就睇嚟佢啲位置可能都好緊張。冇錯，我哋而家坐咗喺門口，其實係啦，咁就我哋食嘢時間得1個鐘嘅啫。咁對呢度有牛排啦，有 A5同 A3華咁樣咧，咁就有啲 course 揀嘅，咁通常3個，咁就都係啲飯啊、前菜啊，睇下你要邊一個啊，咁就越貴嘅 course 越多嘢飲咁樣啦。咁就佢就嗌咗個漢堡扒加塊腐皮。係啦，咁應該都好食嘅。呢度出名係腐皮。咁呢餐其實我哋咧4日以嚟最正式嘅一餐嚟嘅。我哋嗌咗個菇啊，應該係呢個嘅特產嚟嘅。咁就聞好香噴噴咧，好似加啲醃汁咁樣，咁就賣相非常好。而家嚟到 main dish 啦，呢個就係望降高原和牛啦，咁就 medium 熟啦。咁就佢嗌咗包，我嗌咗飯。咁佢嗰個咧就係漢堡，上面嗰塊就係呢個鮮腐皮啊，係啊。咁我哋開餐啦。途經咧都會見到好多紅葉嘅枝卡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輪王寺啦，呢度應該係大門口啦。不過咧，輪王寺應該好多人都係路過打一打卡嘅啫，因為我哋需要花更多時間去東照宮啊。咁我哋一陣去門口個牌啦，睇一睇呢個大門口啦，咁我哋就走啦。
我行完嗰個龍王寺之後呢，而家呢就行到去東照宮啦。呢個就係東照宮嘅入口。係咯，穿過咗個鳥居咧，就係去到東照宮嘅。裏邊嘅範圍都幾大嘅，咁有五重塔啊、棉貓啊、馬騮仔啊，全部喺晒裏邊啦。咁我哋而家行啦。我哋而家排緊隊買東照宮嘅入場飛。我哋而家喺五重塔嘅門前，唔知排幾耐咧？條龍喺嗰度，個龍頭好遠啊！係咯，希望快啲排到啦。我諗入到去又係快行啦。原來呢個7號櫃位呢係可以喺 KD 買完，跟住直接攞個 QR code，跟住喺裏邊換，就唔需要再排嗰啲售票機咧。得咗啦，我得咗啦，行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入去啦。入到嚟東照宮啦，終於咁呢，入門口呢就已經見到有隻大笨象喺個門楣上面啦。大笨象嘅對面呢，就會見到三元啦。呢個又係東照宮嘅出名嘅嘢。呢個呢，就係不要看啦，跟住呢個就係不要聽就不要睇，擰歪面。哇，好傳神啊！東照宮之前呢，有個叫做陽明門，即係頭先喺兩股中間嘅一道門啊，佢係國寶嚟嘅。哇，上面有508個雕塑啊！咁下面會有啲人嘅雕塑啦，咁再上一層呢，就係啲龍啦。係啦，跟住咧會有一條類似裝嘅嘢咧，都係啲龍頭嚟嘅，非常之金。喺陽光反射嘅時候咧，就更加燦爛。過咗道門，可以揾下隻綿貓去咗邊。咁呢隻綿貓去咗邊呢？已經見到㗎啦，就喺鏡頭嘅正中間啊！就喺鏡頭嘅正中間啊！過咗綿貓之後呢，入咗嗰道門，跟住就繼續行。你而家行緊去買綿貓御守啊！哇，好多樓梯啊！呢個叫做澳社參道啊！上到嚟嗰條參道之後呢，就會見到呢個叫做澳社拜殿啊！咁隔離呢，就係買御守嘅地方。一個拜殿嘅後邊呢，都有道門嘅，可以圍住呢度四四方方行一個圈，咁先可以去買到嗰個御守。呢度係頭先嗰道門嘅後邊。有唔同大細嘅綿貓鎖匙扣。我哋離開日光站去鬼路村溫泉啊！咁喺呢度留咗四日3夜。4日3夜。係。好啦。東照宮行得好快。係啊。唔知有冇 miss 嘅？係趕啊！最後 miss 咗一班車啊，但係都成功地趕得到個時間，就係3點29分。係而家搭3點29分嘅普通車，跟住就去下金市轉Spice 啊 X， 就可以坐嗰個特別嘅第一卡。不過中間幾分鐘轉車都係唔知趕唔趕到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去坐蒸汽火車啊！好啦，唔係而家坐普通車。普通車。係，好啦，出發。
於嚟到嗰架 CYCX 嘅車頭啦。咁咧呢度裏邊全部都大玻璃啦。咁咧我哋咧嗌咗2杯嘢飲，試個 Hello 啊！係啦，咁就一杯啤酒，一杯就係好似係雪梨蘇打，係啦。咁呢度都好清靜。咁咧佢哋係要一張特別嘅卡仔，都做到幾 grand 嘅。咁就成架車好靜音啦，好靚啦，好通透啦，完全冇焗出嘅感覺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出發去鬼佬村啦，大概18分鐘車程，咁就好舒服呢架車。已經辛苦，終於嚟到呢個鬼佬村溫泉站啦。咁就而家已經係6點幾啦，我哋而家咧就速翻酒店。係啦，咁就準備食飯。哇！已經係夜晚7點鐘啦，而家要趕住食呢個懷石料理啊！咁餐好豐富啊，有燒肉啦，咁就呢度係前奏嚟嘅啫，咁就依家食完之後再拍間房咧。我哋嚟到呢個木之館456號房，456個名叫雞頭啊，好奇怪。呢度係木之館，到嚟啦。呢度好神秘嘅喎，我哋轉左先，轉左呢度就係洗手間，好大喎。跟住特別在啲咩咧？裏邊有鏡喎，嗰個洗屁屁廁所係扭仔，就係咁啦。跟住房啦，咁啊唔知大家想開邊度門啊？呢度係浴房嚟嘅，再入啦，呢啲都係衣櫃啦。再入就係呢個嘅大客廳。其實個房咧，呢度又可以穿翻出去嘅喎。呢度我哋今晚就瞓呢度啦，唔使鋪床。好啦，未完嘅喎。通常呢度都係窗嚟㗎啦，但係呢間唔係嘅，佢別有洞天。一個大廳啦，跟住呢度未睇到啦。其實係鬼佬村嘅河景嚟嘅，聽日先啦嚇。黑色嘅而家出邊，跟住咧，我成日都想行埋去，太乾淨啦塊玻璃。跟住咧，裏邊仲有個浴室。咁呢度咧又係大玻璃啦，咁就係啦，好開揚嘅。咁就又係梳妝台，係好多個洗手盆啊，好複雜。就係咁啦，可以睇埋呢個角度啦，就 welcome 嘅 drink 啦、嘢食啦，咁咯，係啊，就係咁啦，收收。